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，我係雪哥兒。今日我哋嚟尖沙咀龍宴高空食鐵板燒。開頭以為喺咁樣嘅環境底下食呢個鐵板燒要好貴，點知睇完個 menu 之後呢，我都以為自己睇錯價錢啦。我哋見到佢門口呢，晏晝就有2個 set， 我哋依家即刻睇下佢個 set 掂唔掂。咁俾大家睇下個 menu 先。午市限定優惠呢，只要喺度食午餐加520蚊呢，就可以有個澳洲龍蝦刺身1隻。我哋呢就諗住試勻佢2個 lunch， 咁呢依家開業呢就有8折，2個 set 分別叫龍同燕。如果你想食海鮮多啲，就叫龍哥 set。個 set 呢嘅靈魂係原隻野生南非鮑魚，另外刺身呢就會多4款。想食多啲款可以叫燕 set，咁就會有鵝肝啦，同埋多2件壽司。鐵板位置呢唔算好多位啊，咁反而呢有種日本料理嘅安靜同埋專注啊。師傅喺度執緊其他客嘅食材啊，唔知可唔可以俾我影到佢嗰個新鮮度？我見佢全部呢啲海鮮都好生猛啊。跟住我哋影咗嗰隻瀨尿蝦好生猛，跟住呢度呢就係我哋嘅部分食材。季節前菜呢係玉子燒。玉子燒呢食落去呢好鬆軟，同埋甜甜地，好開胃，係個幾有驚喜嘅開場啊！前菜之後呢，就到刺身環節，呢度已經可以睇到2個 set 嘅分別。龍 set 呢4款刺身份量同種類就比較豐富，中意食刺身嘅朋友呢，就應該會好滿足。燕呢就係2款刺身，師傅話係每日直送噶。睇佢嘅光澤呢，新鮮度真係冇得輸。咁而燕 set 呢邊呢，就係有2款刺身同埋2款壽司嘅組合。刺身啱啱就已經食完，如果你係貪心啲，想試多啲嘢，又想食刺身，又想食壽司，呢個配搭呢就啱你啦。一啖刺身，一啖壽司，感覺就豐富啲。跟住呢 menu 度呢，午市套餐呢就可以用520蚊加購澳洲龍蝦刺身1隻。龍蝦刺身上面加咗柚子皮，食落更加鮮味，同埋佢上盤嘅時候呢係成個冰鎮盤上，啲肉質呢係晶瑩通透噶，而且上到台嘅時候呢，龍蝦呢都仲喐緊嘅，所以真係好新鮮，食落去嘅口感呢係好爽實噶。嚟到鐵板燒嘅環節呢，首先係海鮮龍 set，呢個 set 最搶眼呢，一定係呢隻南非鮑魚。上板嗰陣呢，你哋睇到佢仲識喐噶。師傅話唔係用好大火，而係用低溫慢慢煮，等鮑魚嘅鮮甜味唔會流失。就連切開緊嘅時候呢，都仲喐緊噶。睇完師傅表演之後呢，可以食得啦。開頭呢，我諗住煮咁耐會唔會好韌，但係食落去一啲都唔韌，仲好彈牙，同埋佢入邊呢又好嫩喎。跟住就到虎蝦，虎蝦呢就係2個 set 入邊都會有嘅。一路睇住師傅整個虎蝦嘅時候呢，一路聞到虎蝦嗰啲香味，真係望到我流晒口水啊！師傅煎到金金黃黃，食落去嘅時候呢，好香，同埋佢嘅肉質呢係彈牙同爽口噶。
跟住就到鵝肝啦，成個氣場咧都唔同晒啊！你睇下咧，嗰個鵝肝嘅厚度咧係厚過部電話噶。咁我哋兩個 set share 嚟食啦，咁所以咧師傅幫我哋分開咗兩份。師傅用鐵板慢慢煎出嚟嘅焦化層特別香口。再近距離俾大家睇下，真係厚過部電話噶。師傅話咧要配埋呢個柑一齊食，可以解咗個油膩感，食落去咧真係有衝擊啊！入邊咧保持住 creamy 嘅質感，但係咧好清新。跟住咧就到肉類嘅環節，兩個 set 嘅牛肉咧基本咧都係美國嘅頂級牛。師傅咧好簡單咁樣用胡椒調味，等你食到牛肉本身嗰種味道啊！不過重點咧，兩個 set 都可以加220蚊升級做日本宮崎 A5 和牛，咁個人覺得都幾抵食，咁可以自己考慮下需唔需要升級。咁美國牛同埋宮崎和牛都喺度啦。宮崎和牛咧一擺入口咧，個油脂咧即刻融化，成個口腔咧都係牛肉嘅香味。如果你係為咗牛而嚟，呢個升級真係冇得慳，性價比好高。跟住食完濃郁嘅肉咧，師傅就炒翻個菜俾你清下個味蕾。兩個 set 都會有呢一個環節嘅，咁簡單嘅芽菜啦、菇菌啦。估唔到用鐵板燒炒完之後咧，特別爽甜啊，係成餐飯咧最清新嘅一 part 啊！側邊嗰個醬咧係師傅特調噶，如果你食唔慣太清咧，可以點嚟食，好惹味啊！食到呢度係成餐飯嘅壓軸，就係鐵板炒飯。師傅將飯、蔥花同埋櫻花蝦炒到乾身。師傅將每粒飯咧都炒到粒粒分明啊！最正嘅都係最期待嘅就係呢個荷包蛋，最後等師傅炒埋個櫻花蝦鋪埋上面就食得啦，好期待啊！呢碗炒飯真係不得了，個櫻花蝦咧係炒到好脆口，好香。然後師傅話加埋佢特調嘅醬料咧，更加惹味。真係咧加咗呢個醬之後咧，係你會想食多碗啊！師傅呢個醬咧真係好食到咧，可以拎出去賣。佢頭先咧配菜啦，同埋配呢個飯咧都係好夾好正。最後飲埋個海帶麵豉湯就圓滿結束。今日我哋就分享到呢度，如果覺得有用就記得幫我哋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